喂，你識講咩啊？你唔要俾翻我？你食粽嘅都有可以落豉油，可以落真係食一食啦，同一同食。醒晒啦，成個仆一聲嘅死晒。我以前都係咧，黑鴨喺度，我仆會醒㗎啦。舒唔舒服啊？唔係啊，咁你咪啱啱你兩個做埋運動，做埋個活動去咯。水晶谷活動咯。錄片我琴晚咧2點幾先瞓㗎。我瞓醒之後打俾你之後，我繼續瞓，跟住下午整。我都想瞓啊！你知唔知？嗱請咗晏晝假。係啊，佢啲嘢咧，你知下個禮拜二先至翻嚟嘅。係啊，係啊。你有炸嘢啊？頭先唔炸唔做咧，費事你做晒啦而家？做咗大部分，做咗80%。仲有80%。不停咁打啦，打字咧，跟住呢度入打之後，再抄翻咯，因為佢翻啲嘢都係啲嘢。咩？我入到嗰啲文件咧，譬如你一個歐咧，就係結束啊，之類。係啊。即係你歐咧，嗰啲我打，我要記日期啦，公司名啦，invoice number 啦。係啊，要啊。呢三個最緊要嘅。一定要入㗎。仲有個 item 啦。要啊，我將 item 都要。我將 item 都全部分類晒，跟住喺右上角嗰個翻嗰度咧，個 format 嗰度轉咗做咗嗰個，跟住只要你轉翻去 replace 嗰個你打幾個字就會嗰個 item 嗰個翻嚟，唔使你指實。我知啊，你啲前面做 Google 做得多就會。你都係咁。我自己如果我自己做 item，我啲嘢要打晒邊打晒邊係嘢，我先做。invoice number 公司名 invoice number 幾多錢？你本金幾多？你嘅訂金幾多？我一定打晒呢啲嘢，因為你唔會唔知㗎。item 未必會打得，但係一定要其他嘢打頭先。我今日就亞灣883哦跟住仲有 check 個check翻去。其實下一站钻石山，乘客可以换乘观塘线，左边的车门将会打開。呢個唔識玩呢個男仔，呢個男仔先唔識玩咯。係咁噴，唔知噴啲咩？人哋嘅樹枝，佢哋樹枝捉佢隻腳噴，係咪傻啊？但係有啲咧好過癮嘅，我頭玩嗰個咧，佢咪射佢條風槍嘅，射嗰球只係自己兜翻去後面擊死。乜嘢射後咧？你翻完之後咧，佢自己封自己槍。係啊，好搞笑。請勿靠近幕門，前會有拍點幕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. 你咪買咗咩？上次咪買咗咯。唔係啊，我嗰度睇啊。睇完你會上。唔係我琴日先買完嘅。係咯。咪話唔買做咩？細嘅，好攰啊！同埋呢啲時間咧2點做。發氣攻心啊嘛！平時你份魚啊嘛，我知。平時咧係點半可以做嘢嘅，咁我點半開始瞓覺，瞓到2點半到啦。我同你講啊，咪翻工9點鐘嘅，我繼續一邊做嘢一邊打機打到去10點嘅，7
清嗰啲啊，係撳啊，就係撳嗰啲撳到10點零咯。啊，通常去到11點你要撳多2下，跟住繼續做。我哋過西貢喎，啊？去邊啊？喺西貢買海鮮啊！呢度搭落去都係個零鐘啫。搭咩㗎？搭巴士啊？係啊，會唔會暈㗎？你先得行邊集先？唔係點解還佢？我有機會暈車浪咯，我有時會咯，少少咯，我有少少暈車浪㗎。墨西哥食咩海鮮真係咯？墨西哥係帶你去大亞，但係唔知咩百年嘢先。佢打死你！話咗機，話咗機。因為玩到快咗機。唔知你試過咗機？瞓咗覺，我都瞓咗覺。點解嘅？你睇喐都冇喐過，識㗎？唔識。我覺得瞓咗覺。喂，你大身做一起，佢都唔嘔人喎，佢就企喺度喎。打幾頭瞓就喂，正常你先啊！嗰啲嗰陣幾點啊？點半啊嗰陣。嗰陣差唔多2點，1點半2點咯。咦？點解你入股嗰啲係2點半㗎啦？我哋早1個鐘啊嘛。瞓咗覺，打咗即係好似你呢度咧，咪2點半嘅，2點26分啊！你知嗰度幾多3點啊？ 3點26分。哦，對唔住啊，原來係1點差2點鐘。即係3點喎。係啊，瞓咗覺啊，出世狗打都瞓咗覺啊。因為好悶。唔係。因為對於書好。